位列港片四大恶人之一的资深演员何家驹在1月27日凌晨突然病逝，他的妹妹2月10号在九龙殡仪馆为哥哥设灵，灵堂内正中挂上何家驹微笑的照片，而生前的好友曹扎丽、袁咏仪、李兆基、王祖尧和张建生就先后抵达灵堂之际。听日佢妹妹送佢上山烧火化，咁而家未知佢呢个安啦，或者我都叫佢撒咗落去嗰个纪念公园，即系做烧咗之后撒，即系冇人去拜佢噶。佢冇仔女冇老婆啊嘛，咁第日要边个去拜你都冇人拜你噶，系嘛？咁撒咗落个纪念公园，唔使走去啦。所以到其时几年之后又要执翻出嚟啊，又要搞嗰啲手续啊，因为冇人再搞噶啦。呢啲而家佢一間同佢妹傾，佢妹都 OK 嘅，全部都傾曬啲嘢。就一間睇下阿發仔做唔做啦，阿志偉都可能。结果周润发和曾志伟最后都没有来，何家驹的一生就仿如他的作品中角色的下场，在貌似恶有恶报的天理循环下走到最后。但是他实际上是一名敬业和出色的演艺人，却偏偏落得如此凄凉的结果。最后一次是去年啊，因为他出了事，去年已经出了事了，他去年过来的时候呢，在火车已经直接中了，不落得火车即刻开白车送到医院，他住了几天了。咁我住咗幾日咧，我就同佢講：你唔好再做啦，你休息啦，已經好嚴重啦，黃浩明。佢仲喺度做嘢，喺大陸做嘢，咁做嘢做到只腳腫曬、黑曬，先落嚟啫嘛。先呢度坡架車上嘅時候，都車翻嚟，即刻入醫院，好急啦，已經心臟已經有少少衰竭啦，同埋腎有少少衰竭啦。但係救翻我，救得翻冇事啦。啊，一路轉到27號、26號嗰陣時候，個醫生話。佢可以出院，點解突然間27號凌晨瓜咗？我而家唔喺紅磡玩住可能，因為佢一路都情緒好唔穩定喺醫院。唔知咧，佢成日要包庇嘅，佢情緒成日喺度喊，包庇佢情緒。我冇所謂啦，老友最緊要佢走得安樂啫。Yes娛樂新聞中心香港報道。